哈哈，歡迎嚟到小和夫的世界，我係小和夫。Hello， 各位師兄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小和夫同大家一齊玩玩具咯。我哋今日玩嘅玩具係啲乜嘢咧？我哋今日咧就唔玩玩具啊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到訪問一個咧 G1 聖經嘅一個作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先去片，去完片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到訪問嘅現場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去片啦。好，咁我哋咧就有請到 Ocular Echo 嘅其中一個合夥人，亦都係呢一本 G1 聖經嘅我哋其中一個作者 Brandon 葉。好，我哋俾個掌聲佢先。歡迎晒 Brandon 嚟到我哋呢個小和夫的世界啊！好，咁今日咧你有啲乜嘢帶到俾我哋先？首先要謝謝小和夫先幫我做呢個interview。咁而家咧今日我就其實嚟講，我哋Ocular Echo 咧，我哋準備將要出嘅 G1 畫冊，即係玩具嘅畫冊。咁我講一講 Ocular Echo 其實就係我哋三個人啦，一個就係美國嚟嘅 Sebastian Harthen， 第二個就係加拿大嘅就叫 Bryce Rutledge， 咁第三個就係我自己啦 Brandon 一。咁呢本就係一個即係 prototype 啦。咁我就慢慢揭一揭俾你哋睇先。好，哇！咁我梗係 zoom 埋去先睹為快先啦。大黃蜂啦，哇係跳圍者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咧就講一講點解呢本係同其他畫冊又有啲唔同，因為其實咧日本咧佢之前都有出過唔同啲畫冊嘅，都係有玩具嘅畫冊嘅，日本都出過嘅。但係我哋咧主要就係我哋想做嘅咧就係一頁就係一個玩具，一頁就係一個 character。咁你就睇得出咧係同日本嗰啲就唔同嘅，就睇得好清楚嘅。咁我就俾你睇依度啦，做個即係個比例啦。好，咁依啲咧，佢喺日本嗰度就係依個 size 嘅喺度咁細。哇係，真係喎！其實咧，日本嗰啲咧，其實係雖然佢係好多啊，但係咧，其實咧真係睇唔清楚嘅喎。但係你喺依度依隻，你睇依度幾大？係喎，你睇得好清楚。同埋我哋做個比例啦，依個就係個玩具啦。係。咁，哇！其實咧，佢仲大過個玩具嘅喎。嗱，我哋睇得到啦。係啦。其實佢仲大過個玩具嘅喎。呢個就係個人啦。好，等我 zoom 埋去睇下先。哇！佢真係仲大過個玩具喎，即係比玩具更清楚喎。係啦，俾你睇到係好清楚。咁而家目前呢啲相係 low resolution 嘅，但係我哋印出嚟嗰時會好高清嘅啲相，仲會清楚過呢個嘅。哦，咁樣嘅。係啦。但係我而家咧嗱，我又再 close up 下啦。其實咧，你而家呢個咧係一個 prototype 嚟嘅。係啦。咁但係其實咧都已經係好清楚咯喎。係啦。咁我哋 prototype 啦，因為我哋呢個係俾我哋係 test print 俾自己睇下啫。咁我哋之後啲相咧全部係好高清嘅相嚟嘅，咁就會高清啲，同埋佢個
封面都會唔同嘅，因為呢個你睇到呢個係軟嘅，哦係軟嘅咁樣嘅。但係我哋 final product 咧係會係硬嘅，硬身個 cover 嘅。係，即係咧，其實咧，我都頭先咧都同你偷偷地咧傾過偈嘅。咁樣咧，你將來咧真正嗰個完成品咧，就會係咧有一個嘅相當華麗嘅硬卡紙封面，再加上有一個浮雕效果，係咪咁先？係啦，有浮雕效果，同埋會有啲令嘅，咁佢就好重手嘅。係。將會有兩本，一本就係美版嘅即係G1美版嘅1984年到1992年嘅。咁之後咧就會帶有第二本嘅，都係一齊出嘅。第二本就係日版同埋歐版，都係1984到1994嘅嗰個係啦。咁兩本加埋咧，因為我哋差唔多係一頁一個 character， 一頁兩個 character 咧，兩個加埋咧就會係有差唔多500幾頁嘅。哇！嗱內容就夠晒豐富啦。咁想問下兩個問題先，而家小何夫。第一個問題，裡面嗰啲相片嘅來源喺邊度嚟嘅先？啲相片咧，裏邊啲相片係我哋啲玩具嚟嘅。哇！即係你哋自己真正擁有呢啲玩具嘅喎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係啦，即係啲畫冊入邊你全部睇到咧，都係我哋其中即係我哋有嘅咧，我哋3個人入邊係有嘅玩具嚟嘅。哇嚟到呢一度咧，小何夫已經好吸引啦！嗱，我哋而家休息一陣先，咁轉頭咧，我哋就會問一問阿 Brandon， 究竟呢一本書可以喺邊一度買到？好，我哋陣間見。我哋咧又翻嚟我哋呢一個嘅訪問現場咯。好，咁樣咧，小何夫咧頭先咧就諗到一個問題咧，就想問翻阿 Brandon 你嘅喎。咁好啦，我哋頭先睇到啲咧，睇嚟睇去都係嗰啲咩大黃蜂啊，都係啲錄音帶嗰啲咁嘅車仔嚟嘅啫喎。好啦，咁如果我想要啲複雜啲嘅，例如有幾變嘅，例如阿 Typicon 咁樣啦，咁樣究竟你會點樣去展示俾我哋睇先？你呢本書係。咁咧，我哋如果嗰啲複雜啲咧，同埋有多啲變化嗰啲咧，我哋其實會整多幾頁嘅，即係例如 Triptychon 咁樣啦。Triptychon 其實佢就有3頁嘅，同埋第3頁嘅，咁就會展示到佢個即係主要個 mod 啦，但係就好大隻嘅，即係你同呢啲比例咧，就其實係好大隻嘅。係啦，嗱，我哋就可以咁樣睇得清楚少少啦。係啦，即係好似呢隻咁樣啦，都係好大隻嘅。係啦，咁就大隻嘅。咁佢説明書有嗰啲 mod 咧，我哋全部都會顯示晒出嚟嘅，好似呢個 base mod， 咁呢個有啲即係佢有其他嘢加埋落去嗰啲咧，都會有嘅。咁呢度都會有嘅。咁佢啲 parts 咧全部都係列晒出嚟嘅。係啦，好清楚啦，即係。係啦。咁即係大隻啲，好似 Triptychon 啊、Metroplex 啊、Fortress Maximus 啊、Scorponok 嗰啲咧，就會有啲頁數就會多啲嘅。係啦。即係咧，盡量去展示所有嘅唔同嘅形態出嚟，咁樣就係你哋嘅方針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啱啦。哇！咁呢啲係咩嚟嘅咧？呢啲細粒好得意喎。係啦，呢啲咧就係因為美國咧，佢當時咧佢會有啲叫做係 mail away 嘅，即係你寄啲 robot points 入去孩之寶嗰度咧，佢就會寄啲玩具俾你。咁嗰啲咧，我哋就會都係有嘅。咁但係呢啲咧就係佢哋係跟住啲包裝嘅。咁 decoy， 咁我哋都有幾頁咧係會 feature 呢啲咧。係，其實好少見啊，好難揾到嗰啲嘢嚟嘅。即係你會有一啲咧，係之前嗰啲日本聖經咧係冇出現過嘅玩具都喺呢度㗎喎，係咪咁樣咧？係啦，冇出現過美版嘅玩具都會喺度。哇！咁啊真係好期待喎！嗱，既然我啊咁期待啦，我相信咧好多觀眾都好期待㗎咯喎。點買到嘅先？係，我哋目前咧，我哋就商場咧就買唔到嘅，咁我哋就擺咗喺一個 Kickstarter 係嗰啲集資嗰啲平台。哦，即係一啲眾籌嘅平台 Kickstarter 嗰度。係。咁我哋而家就需要籌5萬蚊美金，咁就籌到咧，我哋就會可以開始印刷啦、出啦，咁就會喺美國派嘅。係，即係喺美國嗰度發行嘅。係啦，美國發行。哇！但係5萬蚊美金喎，你1000年都籌唔到，咁咪冇咯。咁籌唔到就冇，但係我哋而家目前就籌到3萬幾蚊。係，但係你用咗幾耐嚟籌3萬幾蚊先？而家差唔多15日啦，籌3萬幾蚊。即係2個星期到你就籌到3萬幾蚊美金啦。係啦。咁啊，即係距離嗰個 target 其實真係好近嘅喎。都接近，我哋而家仲有25日嘅籌款時間啦。係，仲有25日啊。係啦。咁你2個禮拜都已經3萬咯。希望啦，唔係嘅。好啦，咁我就想問下咧，咁嗱，你個平台咧就喺個 Kickstarter 嗰度啦。係啦。咁我哋香港嘅朋友想買係究竟點樣買到先？都一樣，照樣上 Kickstarter，因為 Kickstarter 咧其實佢哋會有幾個選擇嘅。咁有一個係國際運嘅選擇，即係 international shipping，咁你可以揀。係。其實就有2個選擇，一個就係你買一套書啦，一套書就係美版書同埋日版同埋歐版嘅，即係 Volume 1同 Volume 2，差唔多500幾頁嘅，咁就1 set 都得。咁另外一個選擇就係買2 set，即係2 set 美版2 set日版，咁你可以同你朋友分享咯。
哦，即係咁樣嗰個 shipping 就會平咗啦。你計埋2 set，其實 shipping 就平過1 set 嘅。好，咁樣咧，或者我哋可能可以喺我哋嗰個 comment 嗰度咧就留翻一條 link 喺度啦。好啊。係啊，咁到時咧就各位朋友咧亦都可以跟住嗰條 link 咧去入咗去 Kickstarter 嗰度去買呢一本書噶咯喎。係啦，咁希望你哋即係有個 link 度，希望你哋支持啦。好，咁今日咧我哋呢一個嘅專訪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好，咁啊多謝晒 Brandon， 好，多謝晒你。好，咁我哋咧下次再見。好，各位朋友，拜拜。多謝大家收睇今集嘅史和夫的世界啊！如果大家有咩意見咧，歡迎留翻言俾我喎。當然啦，如果喜歡本集嘅話咧，記得俾翻個 like 我啊，同埋咧叫多啲人 subscribe 我啊，因為你哋嘅 subscribe 咧就係我嘅動力來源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